大家好，我係浩神，今日同大家介紹一下新更新嘅內容。咁今日呢，就係 V0.1.5.0 嘅更新。咁呢個更新都等待咗非常之耐啊。咁而家就直接同大家講一講關於更新嘅內容方面，我都會涵蓋大概有80%嘅內容。首先第一項呢，就係對玩家友好嘅更新，可以見到呢度喺主畫面啊。咁我哋嘅界面多咗啲嘢嘅，多咗多人遊戲同埋從備份數據恢復呢兩個選項嘅。咁呢兩項係有咩作用呢？呢個就係顯示俾我哋睇嘅啫。咁呢個從備份數據恢復呢樣嘢呢，就可以揾翻我哋之前嘅檔案。咁我哋係點開之後呢，每一個都有嘅。咁我哋就可以喺呢度呢揾到一個自己想恢復嘅位置啦。咁我哋亦都唔需要喺檔案裏邊做得咁繁複啦。我哋直接撳一下就得噶啦。官方仲縮細咗檔案嘅大細嘅，即係將一啲冇關係嘅檔案刪走咗去。好啦，咁我哋入翻嚟遊戲啦。咁第二樣嘢呢，就係關於搬運嘅問題啦。就係帕魯會拎住一樣嘢呢，咁佢就會喺度搖擺不定，跟住呢，咁佢頭上嘅燈呢就會係咁着，就令到我哋搬嘢嘅效率大大喪失咗啦。咁而家官方就係修復咗咁樣嘅問題。咁呢之後帕魯去搬嘢嘅時候呢，再都唔會卡住或者係搖擺不定啊，喺度一路着住個燈泡。咁就提供咗一個正常嘅搬嘢水準俾我哋。應該睇下有冇啲帕魯喺度搬緊嘢先。好，帕魯呢搬嘢嘅時候呢，已經係唔會再係咁着燈嘅。咁佢搬完一樣嘢呢，我哋睇住呢隻嘢，搬完一樣嘢就會即刻去搬第二樣嘢。咁而家嘅帕魯呢，就係順暢咗少少，唔會卡住喺度唔做嘢。之後呢，就要講一講調整咗呢個阿魯比斯嘅工作次序。阿魯比斯呢，之前呢淨係日日都顧住掘礦嘅。咁而家阿魯比斯嘅工作順序呢，就係優先會進行手工，然之後再去掘礦嘅。咁我而家試下整一啲子彈。咁應該阿魯比斯即刻會衝過嚟噶啦。而家係阿魯比斯兩個都衝晒過嚟，就唔會話去整嗰個掘礦啦。咁所以手工係優先嘅。仲有感覺上好似隻隻都係變咗手工優先，因為其實手工要做嘅嘢都係一瞬間嘅啫，掘礦係日日都掘嘅。咁我覺得呢個優化呢都算係合理嘅，仲有係必須嘅。跟住啦，就係減少咗對於樓梯同埋三角屋頂嘅建造嘅限制。不過實際上係點樣優化呢？咁應該算係優化喎。如果之前嘅話，應該係唔可以放呢個位。但係其他例如呢個屋頂呢，佢冇提到有冇優化到。OK， 下一樣嘢呢，就算係機制上嘅更改。咁我整一個手雷，跟住呢，我就可以撳一下 F， 咁佢就一路整噶啦。咁呢個算係一個小機制上嘅更改啦。咁玩家唔需要再長撳 F， 而係撳一下 F 就可以啦。咁呢一樣嘅設定呢，就喺我哋嘅選項當中，遊戲設定可以較長按鍵嘅單擊切換。咁我哋應該孵蛋嗰啲都係一樣噶啦。跟住呢，就係改善玩家同鄰近嘅物品之間嘅互動準確性啊。之前呢，如果係望到呢樣嘢啦，咁而我哋想行過去隔離，咁我哋淨係可以用行嘅啫。咁我哋之前用滑鼠喐過去呢，佢係冇反應嘅。咁而家就優化咗呢樣嘢，直接用滑鼠嚟操作啦。咁就唔需要為咗要點到呢個就行過去。跟住就優化咗呢個高級溫泉，對於恢復呢啲帕魯嘅聲值提高咗，即係佢哋嘅心情啦。然之後我哋用呢個帕魯濃縮機嘅時候呢，我哋之前呢係唔可以去用一啲高聲嘅帕魯嚟做一啲素材嘅，咁就改咗呢個機制。咁我哋用一聲嘅話呢，就將佢嘅點數提升咗好多啦。咁佢就用翻你掉咗幾多個俾佢，就還翻幾多個俾你啦。而家岩髓龜嘅掘礦能力呢，應該係非常之強。咁呢度啦，咁我哋就可以睇到佢伙伴技能啦。發動之後就會好有效率咁樣破壞石頭。咁我要喺工作台整咗出嚟先俾大家睇。我哋可以見到啦，岩髓龜如果係作為據點嘅帕魯就咁樣嘅攻擊啦。咁大概一下掘到好多啦，都勁過4星噶啦，唔知點解。咁我哋試下掉一掉。呢個變態喎，有啲變態喎。係咪會跟住我哋呢？呢個已經強到係唔知點樣講啊。OK， 佢係自己揾目標嘅，只要佢出嚟都係咁樣啦，好變態呢隻。如果我哋前期攞佢掘礦嘅時候呢，咁應該所有嘢都滿足晒啦。咁下一樣嘢呢，就係修復咗關於呢隻葉胖達使用不良熊貓嘅時候
對於呢啲地牢裏面嘅 boss 呢，咁就會擊飛，慢慢擊飛到去埲牆嗰度，咁呢就唔使打噶啦。咁而家就係將呢個問題修復咗。雖然我之前冇用過呢個葉半打。關於禁區呢樣嘢呢，咁我哋入到嚟呢就會顯示犯罪中嘅。咁之前呢，我哋入到嚟，我哋只有落地呢先會顯示正在犯罪中，而我哋騎上去柏魯嘅時候呢，就唔會顯示正在犯罪中啦。而家呢，咁騎喺個柏魯上面都會顯示犯罪中噶啦。咁我哋之前呢，就騎住個柏魯係咁打，都唔會顯示我哋係犯罪嘅。咁而家就係修復咗呢樣嘢啦，算合理嘅，因為呢個係禁區嚟啊嘛。咁俾我哋有少挑戰性都係幾重要嘅。跟住呢一樣呢，我都覺得係一啲關於 bug 嘅修復嘅。咁我哋呢有3個指令係針對柏魯嘅。第一個不要攻擊，第二個針對同一敵人，咁第3個積極進攻。咁我哋之前呢，咁積極進攻嘅時候呢，咁佢都係唔會攻擊到任何人嘅，除非我哋打嗰個人啦。咁我哋撳呢個針對同一敵人呢，咁佢哋係會打我哋想打嘅人嘅啫。咁而家呢一個積極進攻呢，就係佢邊個都會打啦，終於係邊個都會打啦，而唔係冇咁積極咁樣去打人啦。應該係之前冇 set 好佢嘅進攻方法，咁而家終於調整好啦。跟住仲有2個關於 bug 嘅修復呢。修復柏魯如果一次性升到50呢，係唔會學到任何技能。咁而家呢，就修復咗呢樣嘢啦。咁就算升到50呢，一次個升應該都會學到技能嘅。下一個呢，就係修復呢據點柏魯使用一啲特別嘅技能嘅時候呢，即係有啲特定嘅技能用咗之後呢，咁佢就會循環播放嗰啲音效。雖然我冇遇過呢個問題，如果有遇到個問題嘅人呢，應該都算係友好嘅對佢哋。下一個要講嘅呢，就係關於據點嘅問題啊。首先第一樣嘢，我哋呢個監控台呢，新增咗一個輕鬆工作嘅模式。咁工作速度呢，就係低嘅，聲值降低都係低嘅，飽食度都係低嘅。咁我不嬲都係用好人道嘅方法嘅。咁我哋環境嘅變化呢，調整咗係可以疊加嘅。例如我放一個螢火喺度，咁呢個螢火呢，就會增加少少嘅熱嘅。咁我放第2個螢火呢，咁應該都會增加少少嘅熱嘅。咁呢，官方話放4個螢火喺附近呢，咁就好似係火山嘅溫度啦。咁呢個算係一個合理嘅調節。下一項調整就係關於平衡性嘅調整。咁我哋一個呢金屬锭就可以整咗2個釘嘅。咁2個釘嘅價錢呢，就320蚊。咁20蚊換320蚊，咁都算幾賺下嘅，都翻咗16倍啦已經。咁之前呢，我就冇買過釘啦，因為我就用其他方法嚟拆錢嘅，咁就唔需要買釘。咁而家呢，就改咗呢個釘啦，咁大家應該都淨係可以用一個方法嚟拆錢嘅咋，就係去殺傷人我估。咁下一個平衡咗嘅嘢呢，就係關於我哋打呢個守衛。咁而家打呢個守衛呢，守衛出現嘅人數呢，多咗好多，我就唔係好知係幾多下。不過我感覺上呢個暴力呢，比較難提升喎，而家我都唔知係點解。咁之前呢，就係我哋每打一下個守衛呢，咁佢都會增加一個暴力。咁而家呢，就唔知點解唔係嘅，要打唔知幾多下，定係要靠撞彩佢先會提升呢個暴力嘅數值。個暴力嗰個計算方法呢，就係應該變咗嘅。下一樣嘢就係關於柏魯嘅愛護團體。咁如果肥到玩家呢，應該就係震一下或者電住唔俾喐啦。不過我都揾唔到嗰個團體喺邊。下一個呢，就係調整咗關於呢個自動追蹤柏魯球發射器同埋擴散型嘅柏魯球發射器，調整咗佢哋嘅射程合理啲啦。好似冇提到嗰個柏魯球自動追蹤發射器。最後一樣嘢要講嘅呢，就係關於聯機相關嘅嘢。咁而家呢，公會就可以剔除一啲冇上線嘅玩家，跟住再修正咗喺專用嘅伺服器嗰度呢，如果重啟呢，會導致所有嘅柏魯都卡住喺重新點，即係終端機嘅隔離。跟住仲有伺服器嘅大廳界面嘅更新，改變咗一啲格局或者佈置啦。跟住而家我哋可以喺專用伺服器嗰度呢，用名稱嚟搜尋我哋想揾嘅伺服器，然之後專用伺服器裏邊呢，可以查看線上玩家嘅清單。不過呢個設定呢，係需要伺服器開啟之後先可以使用嘅。仲有詳細嘅內容呢，咁我都會放喺資訊欄嗰度
俾大家參考嘅。咁今日嘅更新內容大概就涵蓋到去呢度差唔多啦。咁如果有咩問題呢，都可以喺評論區度留言俾我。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呢，記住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like 埋呢條片，仲有 share 出去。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拜拜。